你要近菜啊？好啊。通常农历年咧见好多亲戚，你几时带男朋友翻去见？其实我系想带，我想讲出嚟，但系永远都系唔会讲到。我系一名女同志，好典型嘅隐形家人嚟嘅，双方屋企都接受唔到 LGBT。不可以见是对方的家人，即其实每一次见面那些都好像偷情一样，过街老鼠一样要匿埋去生活。对方连那个是哪个都不知道，大家一家人怎会这样不知道对方是哪个呢？跟了我女朋友一起都12年都未入到她家，就所有相片里面就只会影到个台边。佢只可以將佢要嘅生命時刻啊，只可以講到佢一半，即係好似個圈缺咗一塊咁樣。自己開心又唔講得，傷心又唔講得，但係其實你打從心底最想同佢哋分享嘅就係佢哋。我反而會覺得會同屋企個關係會覺得疏咗。咁我覺得當大家都係一個叫做所謂不聞不問啦。其實是令到呢個狀態不斷喺度，即係叫持續係膠著咁樣樣咯。所以我覺得唔知邊一個行第一步。呢個彩虹利是封咧，呢啲都係啲重要嘅一小步啦。農曆新年咧，局限於異性戀嘅節日，你加咗個彩虹落去。它有一種很強的標示性，就是話其實家庭是可以有異性戀以外的伴侶咯，將呢班人的聲音帶出嚟咯，要令到同志呢班人被看見。我都是10月懷胎生你，你的性取向絕對冇影響我對佢的愛咯。早兩晚先有講緊食團年飯，會唔會帶埋女朋友翻嚟食飯啦？我個仔絕對係我驕傲，而家將來都會係。你如果有男朋友咧，我會當佢係我個仔一樣咁錫。對我家姐嘅女朋友咁啦，佢即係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外人嚟嘅，係我嘅屋企人咁樣。我家姐無論係戀係直，我都會好錫佢嘅。多謝。